好啦，嚟呢間長記食啦，睇下多唔多人先啊！聽聞呢長記呢成日都唔開啊，今日嚟到澳門呢就終於有開到啦！依家呢就嗌咗碗蝦子麵，跟住呢一個牛腩撈。跟住嗌咗個香酥吞球同埋豬手，嗌多3支嘢飲。嗱，呢一啲呢，香港冇乜幾可飲得到樽裝嘅芬達提子汁嘅。好，試下啲質素同埋埋單幾多錢，話俾大家聽下。嗱，仲有南乳豬手，呢度都係出名嘢嚟嘅，睇下炆得腍唔腍先啦。好腍啊！一篤落去就知。好，試下啲豬手先啊，好腍。OK。啱啱過完清明，星期一今日過嚟呢度，又唔逼人，又有開門，陣間影下星期一嘅市面俾你睇下。呢個蝦煮麵啊，好食過元朗好到底嗰啲蝦煮，好香，好多。最後一樣香酥吞球，其實就係鯪魚球炸雲吞一碟。咁啊，好啦，又開動啦，影我啦，試下啲炸雲吞先啦。炸雲吞就要落啲甜嘅。OK 啊，熱辣辣。各位已經食晒啦，但係唔夠喉，再嗌多個魚皮，因為以前嗌過呢個魚皮呢，白灼魚皮都幾好食嘅。睇下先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有啲薑，有啲葱，好開到。試下爽唔爽先啊！俾我啊！OK， 師傅準備咗好多牛腩，攞嚟做食材喎。嗱，睇下星期一長記幾多位，隨便坐啊！好啦，食完一碟牛腩撈，一碟蝦子麵，一個豬手，一個魚皮，一個炸雲吞同埋鯪魚球，5支嘢飲，263蚊，抵就唔係好抵㗎啦，不過亦都唔係好貴，水準啊保持。咁如果你嚟到澳門呢，食開長記呢，都可以再翻桌嘅。好啦，食完長記呢，就行過嚟呢個福隆新街嘅頂啊，試一間新嘢叫做一燕堂甜品。咁啊，應該出名係食嗰啲燕窩糖水。好，入去睇下先。兩個燕窩葡撻。咁你嗌咗呢個椰皇燉燕窩啊，105蚊啊，熱嘅。我就要呢一個楊枝甘露小丸子，42蚊。頭先嗌嗰個燕窩葡撻一隻15蚊。喂，閒日嚟真係正，唔使等位，一嚟到有位坐。
喂，燕窩葡撻好真係未食過，睇下個樣先。好，開動，睇下好唔好食。椰皇燕窩嚟咗啦！哇，好似好足料喎，好啦，等試食下，睇下堅唔堅先。第3味，楊枝甘露小丸子啊！幾足料啊！試下好唔好食先。不過糖水我都未試過唔好食嘅。好，開動。喂，難得見到呢個添發魚碗仔翅，唔使排隊，就算啦飽咗啊，都要嚟試下啦。嗰陣時成日嚟親都要排隊。一個有冇？一位係。哦，得。咁啊，等陣先我睇下食咩先。食呢一個花膠海參，嗌咗個招牌海參花膠特大魚翅，240蚊要俾現金。唔收人仔，唔俾影相。啊！第一次咁鳩串。好，開動。又真係幾好食喎，有足料，啲味道又好。抵佢咁串。好啦，今日我哋住上葡京6-3，依家做個 room tour 先嚇。因為呢，閒日嚟住呢，700零蚊一晚嘅啫，旺季嚟住呢，成1000幾蚊一晚。嗱，一入到嚟有一個長走廊，哇！你睇嗰個沖涼嘅地方都幾大啊，有浴室。有企缸，有廁所，有呢一個洗面洗手，跟住2張唔係king size嘅床，但係都唔細，有個廳啦，跟住有個電視櫃啦，有雪櫃啦，有電視啦，同埋有個景咧，對住呢一個8字嗰個新濠啊，仲有巴黎人啊嗰個塔啊。唔錯，好，介紹完畢啦。閒日嚟呢，7嚿幾水嘅啫，喺 trip.com 訂。好，下次再介紹其他嘢。嗱，呢一個就廳嘅衣櫃啦嚇，好細個嘅啫。如果唔夠擺呢，可以擺喺浴室入邊嗰個衣櫃。嗱，我要講呢，就係講呢一個呢個雪櫃啊。有好多嘢飲嘅，全部都唔使錢嘅，仲有啲咖啡，有咖啡機添。你睇下夜晚啊，見到啊新濠影匯嗰個8字啊，同埋啊巴黎人啊嗰個鐵塔啊，幾靚。